揀哥哥講解點樣做環保酵素。我哋用膠剪嚟剪嗰啲橙皮。我哋好認真剪緊啊！我哋把啲橙皮剪到一粒粒，我檢查下。你睇下，依個係我哋嘅成品啊！我哋而家加一份糖，哥哥教我哋嘅即係一份糖、3份橙皮，同埋10份水，會加解角，要加啲糖，讓橙皮發酵。我哋